好啦，咁啊第五條啦，咁又一條翻炒係咪？咁啊下邊即係 show 咗08年呢個，咁又係啦，即係講嗰啲 percentage。咁啊你記住 percentage 呢樣嘢咧，咁啊佢有兩樣嘢可以 show 嘅。第一個就係 total production value，即係個 GDP。OK， 咁但係佢亦都可以 show 第二樣嘢咧，就係個 employment 嘅 distribution 嚇。咁所以呢個要睇清楚啲嘅。OK， 如果問 employment 嘅 distribution，咁你就會答啲 worker 嗰啲咁嘅嘢啦。OK， 咁但係呢個係問 GDP 咧，咁你將嗰啲 worker 嗰啲嘢全部都可以拜咗佢嚇。咁啊，除非佢有一啲嘅資訊同你講 employment 係點樣。OK， 咁但係呢個全條都冇嘅，佢多咗句嘢就係呢度嘅啫。OK， 就係話個 production value of 2014係高過14嘅。咁所以呢度有啲咩重要性咧？就係呢度啦。個 percentage 一樣，你就可以 conclude 嗰個嘅 total production value 真係高咗嘅。OK， 個 production value in 24高咗，因為個 percentage 一樣。tertiary 都係啦，你 percentage 又高 ，total production value 又高，咁佢一定係大過之前㗎。OK， 咁但係 primary 就唔知啦，係咪 primary 你 percentage 細咗，但係你成個數值呢度加晒佢嘅數值係高過14年㗎喎。咁所以究竟 primary production 係高咗定低咗咧，就冇人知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個 conclusion。咁啊，基本上睇翻落去啦。Boy 就話 primary production 嘅生產力低咗係咪？咁正如頭先所講啦，我哋係唔知嘅。你 percentage 低咗，但係實際上出嚟嘅數量係唔知道嘅，因為你總共數量多咗 ，percentage 細咗，我就唔知道總共數量係多咗定細咗啦。C 佢話 remain unchanged， 擺明服你啦。OK， 你有細心睇呢句 highlight 咗嘅呢句嘢嘅話，你就知道其實佢會升咗。咁所以得翻度啦。OK，percentage 有升 ，total production value 有升，咁你 tertiary production 整嘅數量一定係多咗嘅。咁啊，參考翻呢個08年呢一條啦，一模一樣問法嘅啫。